好，咁去到第3條啦。佢話本書640 gram， 準確字最接近嘅20 gram。咁就首先第一樣嘢就最大絕對誤差啦。咁就個 maximum absolute error 啦。好啦，咁佢個答案呢就係將20 gram 除以2啦，即係呢個準確至多少嘟除以2就係呢個最大絕對誤差。嗱，呢個係公式嚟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 boy 啦，咁呢個百分誤差呢，咁就一樣啦，都係用翻條公式啦。最大絕對誤差除翻個量度值，嗱，咁呢個叫相對誤差啦，係咪？然後再將佢乘翻100%，咁你就會做到個答案嘅啦。嗱，咁一般情況下呢，就3位有效數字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呢，由於呢個係一個準確值嚟㗎，得唔得？記住啦，近似值先要3位有效數字，準確值呢，你直接寫就 OK 㗎啦，得唔得？